咦，有冇大聲？咁啊，出有條褸啊！咁啊，你冇帶褸落嚟？你冇俾我睇到你同鼻涕滴出嚟。所以佢有兩件，要做兩件。你翻去先。冇得人哋帶，因為出咗名讀。我接住落嚟啲花仔。睇下食咩先？因為你有蒲嚟緊你。可唔可以整死啲啊？阿嫲，我先種喎。睇下你。我69，69，落山。69。